你冇茶杯嘅咩？我嘅，呢個你嘅，可以夾，可以夾呢個，可以夾。係咯，佢哋4個似啊啲。你咧，你有冇睇啊？唔係啊，我摸嚟摸去啊嘛。自己落去話自己話，但係如果一齊用嗰隻，咪知道邊個？哦，原來冇用到咁快，紅色啊，紅色公快，邊個有金色？金色就靚啲嘅。咪咁有時都係啊，變翻自己啊嘛！如果個個都係用嗰雪耳根，唔知啦，我呢個餐牌後邊。再讀下先啦。應該 OK，因為我女婿星期紅燒海味回歡宴，耶！因為嫌人哋求其啲嘛，係啊，如果敷衍得滯嘅，中間冇嘢唔食得嘅。Andy 話唔好污染嗰啲，我當然嘅。佢好深刻點水，好深刻嘅。細路妹應該要講呢個咩餸啊？呢個咩餸？呢個係胡椒焗老虎大蝦球。胡椒焗老虎大蝦球，正 OK？ 清唔清楚啊？清。你哋做嗰日先至仲靠翻佢哋嚟食姜濤嗰條。係啊。咁你叫我讀，你攞住張紙喎。脆奶黑毛豬柳炒大子，有啲高啊！脆奶黑毛豬炒大子，我聽到你唔係唱，我聽得脆奶啊！我哋冇咗好耐啦。呢個就特別咗，我唔知脆奶。唔怪啲人嚟望住我哋有傻鬼嘅。傻鬼係正常嘅。呢個係咩餸啊？冇讀書啊！翡翠原條海鮮荷包魚，佢話海參喎。翡翠原條海參扣鮑魚，好少食呢個名貴嘅餸啊，所以啱咗。你話扣鮑魚，扣鮑魚。點解啊？我想攞碟仔，我哋飲埋就可以飲埋。大咩？你轉過，你轉。我唔貪心嘅。呢個唔係貪心嘅問題，睇你個最緊要有用，最緊要有用。大細係唔緊要，你分嗰個感覺問題咯。有冇見過大嘅毛檔啊？大魚毛檔啊！都大魚毛檔，大魚毛檔嗰啲真係想死咁滯。大家試下。臭仔，不過咧我學過，不過大佬今個禮拜學完，下個禮拜翻去都完全唔蝦嘅，冇所謂嘅，冇得平啊嘛，咁樣加嚟嘅，我見到門口打啲，有啲10幾28隻開始嘅，唔係啊，佢分嘅，有
洋式太極咩太極？我好多年前都嚟練咗，但係點解最好啊？原來身體最好。呢個咩啊？炸子雞係嘛？係啊！手林脆皮走地雞，咪手林脆皮走地雞。唔使咁震嘅，唔使咁震嘅。震震地啊！好驚啊！你個邊突咗？哎呀！嚟攞紙巾。哇！呢個幾好小心熱啊！係我都要。我都食得唔得？俾塊紙巾唔好放緊。唔該。俾多兩張紙巾我哋。哦，得我轉頭俾啲你啊。好啊。我俾啲濕紙巾你先。好，仲濕紙巾。唔係嗰條褲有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搭飛機咧，一上飛機冇揾嚟俾個飲嘢俾你嘅，咁我咪攞杯飲嘢，跟住我就想攞杯飲嘢，就同我個仔 cheers，跟住一攞就啪，俾曬落我個仔度。係咪水嚟㗎？果汁嚟㗎，我而家唔好搽，成程嗰啲有擺眼咯，擺眼，因為擺係會情啊定去情？虛情啊！相機第一杯嘢飲啊，整淋咗落去佢個褲，淋咗落地下，咁啲空姐就即刻成條啦。即係啲空姐真係好人，啲空姐真係好人，圍住幫你一，咁其實再俾多一張毛氈你擺喺地下，等佢隻腳唔使踩啲濕嘅嘢，咁咪俾嘢去抹。你個仔有冇學你啊？反眼啊！我個仔反眼就唔夠我學㗎，不過佢都學到2分嘅。尤其是就係阿媽一開波就真係一開波一攞上手就即刻淋咗落去。不過又學咗好啦，我唔好意思嘅，即係你攞啦曬喺度同你喺度吸水。魚我唔愛。坐入行大一班嚟嘅，你大一去到美國。我而家又叫你攞時間啦。係㗎。唔聽日啊？係咯。唔聽日啊？即係好似喺屋企食飯咁大粒細路。係啊。sorry。唔該曬，唔該曬，謝謝你。問下你啲褲。有呢個美極游水雙龍蝦，就你冇戰鬥力㗎你。然後有飯同麵同埋燉奶。哇！呢個要食，又好食燉奶，我好中意燉奶。係啊，好耐冇食。係啊，頭先食完脆奶啫喎。咁啊，有咩甜品嚟㗎？呢隻咩魚啊？有咩？青斑。喂，我想知道我3個環介紹下。美極游水雙龍蝦。佢而家講到要歡樂今宵嗰個。呢條奶咧拉曬。阿 Jackie 翻去要 edit 下，跟住將 Amy 由頭到尾嗰個 menu 全部講一次。潮州炒飯啊，咁都唔知，仲要介紹。好喎，成晚要我老細做咁多嘢嚇。成晚個老細做咗不多嘢，係啊。介紹啊，你介紹啊。你真係住咗反你。3日嘅要食嗰啲叫咩麵啊？長壽麵、乾燒長壽伊麵。夠晒長啦！乾燒。生日邊個生日啊？你邊個生日？佢生日喎。咁多年都咁樣。咁咪要食喎。太遲啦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喂，唔係啊，揸住個筷子，揸住個筷子，冇啦，冇啦。video。嚇？要咁樣啊？又要咁啊？哦，呢邊，我啖魚。你啦，合埋個嘴啦。
做咩魚頭骨？呢兩嚿嘢啊，係啊，呢兩嚿咩嚟㗎？呢兩嚿好嘢嚟㗎，好嘢嚟㗎。後應一 Apple，龍蝦魚豬粥，龍蝦湯又要龍蝦魚豬粥，呢個得唔得？高級嘅買嘅，個頭果啊，夠唔夠？啲嘢有啊。買翻嚟俾我。冇嘅冇肉嘅，有啊，裏邊有嘢㗎。係嗰嚿唔食得點得啊？所以咪你又唔好攞啦。有膏喎。嗰嚿你咪你 Andy 啊 ，Connie 嚟㗎，膏嚟㗎。係啊，有嘢㗎裏邊。試，你睇下，你睇，嚟，我唔開啊。呢個雞得唔得？好啊。有俾埋你啊！出晒嚟啦，叫佢出嚟咪得咯，係咪？係咪有嘢啊？叫你攞你又唔攞，人哋唔叫呢啲又話要叫，係咪呢啲都收啊？煩嘅真係，塞滿佢啊！唉，是但啦，塞滿佢啦，擺晒落去啦。我係咁意話俾你聽㗎咋。少，你唔好氣啦，少啫，大力啲啫，攞佢出嚟。俾個叉啦，攞個叉，乾淨係污糟㗎，污糟㗎，Maria 嘅呢種係我食到㗎。你食過係乾淨㗎，可以點解？呢個奶都好乾淨，係啊，冇咩嘢腥喺度夾，咁啊你頭膏啊係啊，頭膏啊，食過嚟啊！咁你哋料嘢啊，你要唔要嚟料啊？要啊，我都係用呢隻，呢隻好好㗎。佢有一個好嘅，佢好大塊地啊！我哋只能抹廁所啊，抹完掉。但你冇得個廁所。夠啦，我用拉鎖。呢個咁貴，呢個一包包有魚頭魚尾喎。魚頭魚尾，仲有啲魚肉㗎，真係。係咯，冇人要咩？好啦，唔開啦，拎走唔該，小姐。唔係啊，唔好俾阿你食啦，而家嗰啲骨嚟嘅。有等人就會攞嘅。喺度，乜就有講咁樣。唔好咁心急。唔好咁心急。都唔係今晚食㗎，你都唔係講住我，唔係今晚飯水，我就係話佢唔係趕住攞翻嚟俾。邊個仲要膠袋？因為夠。哎呀，有冇膠袋？仲有冇膠袋啊？係喎，你要幾多個？要幾多個膠袋？我個豬頭咯。我唔知你豬頭。你豬啦！我要幾多個膠？冇㗎啦。我幾多個膠袋？一個。兩個啊！我記得㗎。好嘢喎！我有啦，因為佢冇啫嘛。係啊。我攞俾你攞啊！冇嚟啦，係嘛？冇要咩啊？唔係啊，唔係我都唔知佢攞邊度，但係佢話攞都有唔該曬。你啤人嘅唔攞啤，我冇啤佢，我冇問佢。唔係係，我攞個袋啊！佢係咪將個袋攞個飯？呢個蒸上嚟啊！哦，呢個繼續香滑燉奶啊，燉奶啊！攞係燉奶，一人一碗㗎。係啊，你攞唔攞啊？燉奶，係啊，少一碗嘅，10碗。哦，OK 啊，OK 啊，10碗啦，有一個冇奶咯，一個冇奶啊，一個冇奶，嗱你冇，其實應該係10個都冇奶。你攞可能攞Jackie 冇奶咯，食茶飲咗可能你 Jackie 呢啲最少係有啦，呢種奶點食同埋冇係分嘅，食嘢啦，唔夠奶啦，洗啦唔使洗啦，邊個未有拉啊？阿蘇怡唔食嘅，阿蘇怡唔食拉，我哋唔食，覺得好難燉㗎，佢係咪唔食㗎？你問佢，係啊，佢講佢阿媽問我，唔係我，唔係我，我係你決定咗好啲中式甜品，已經對俾佢話時間，一直講緊啊，嗰啲啊，佢一要我就唔食，俾埋佢食，幾大件事。我make sure 話佢唔食，我先至食㗎。唔該。你
肯定佢唔捨得。係啊，我食過。滑個樣又唔係好滑。仲有呢個咩？義順咁我哋唔知啊。好睇喎呢個。